咧好開心啊，有機會咧嚟到黃國英資產管理投資公司咧，就請教阿英 Sir， 究竟咧我哋喺退休管理方面咧有啲乜嘢心得嘅？英 Sir 你好。你好，係。英 Sir 嗱，其實咧我睇過你好多訪問嘅，其中咧點解今次好想請教你咧？就因為你講到有一個咧就係話啊，其實過去呢幾十年咧，香港咧有好多現在50幾60歲嘅朋友咧，都係今日現有嘅資產係佢當時讀書嘅時候冇想像過今日可以咁有錢嘅。OK 嚇，呢個 point 我覺得好 amazing 嘅。但係喺呢幾年啦嚇，即係或者國際嗰個市場咧都好不確定性。但係佢哋又退休啦，即係冇得再搏噶啦嘛。OK，咁當時你嘅訪問你都講，其實你自己都係冇想像過自己揾咁多錢嘅，即係你 exactly 都係一個投資者啦，係啦。所以我今日咧好想請教你就係究竟你可以現身説法好，或者以一個投資嘅老闆係啦，喂。嚟緊應該點部署自己嘅 retirement plan， 或者我點部署即係長遠啲嘅退休咧，好嘛？如果你講課，你頭先講嗰個族群，即係好似我哋，即係或者我啲同學咁嘅情況啦嚇。咁其實佢哋就應該係一個比較分散嘅組合嘅，就即係唔係太過集中喺個籃，即係擺咗一個雞蛋擺晒個籃入邊啦，應該咁講，因為。好多人就可能會覺得話而家咧其實即係物業又冇乜特別，債券又冇乜特別升值咁樣，咁可能就係即係而家興股票咁樣，或者係 Bitcoin 即係加密貨幣咁樣。但個問題咧就係通常咧就係如果你個投資生涯其實你可能去到50歲之後先開始嘅話咧，即係你係透過其他途徑賺到呢筆第一桶金或者一桶金之後咧，佢哋個問題就係佢哋未有嗰個心態，即係通常個 ego 係會太高，即係佢哋嗰個即係自我嗰個形象係太高，就覺得咧，因為我管間廠又搞得掂，我做呢啲又搞得掂，嗰啲又搞得掂咧，其實佢哋會覺得話呢啲嘢好簡單啫咁樣，咁就即係會輕視咗個風險，咁呢個就即係好容易就會將個風險過度集中，咁其實就。我哋調翻轉頭，我哋應該諗嘅話咧，分散投資嗰個目的咧，其實就唔係爭取最好嘅結果，而係避免最差嘅結果。咁即係你捱到話呢筆錢，我哋唔會出現一個好大嘅問題。咁然之後可能賺取一個相對嚟講比最好回報低少少嘅都 OK 啦。首先你要明白自己嘅目標係幾多先得咯，要。咁所以就。其實一般人嚟講，其實都可能都仲係用翻傳統啲嘅方法，可能一部分係債券，一部分定期，一部分係即係其他嘅資產，譬如金或者係加密貨幣咁然之後一堆係股票咁一個比較分散嘅組合嚟到做。雖然你可能覺得話呢啲部分嚟講而家都唔興㗎啦，咁樣即係譬如債券唔興，物業唔興咁先算啦。咁未必一定要買物業，可能買啲物業相關嗰啲，譬如話房地產信託基金嗰啲，雖然係唔興。咁但係因為佢幫你佔住嗰個最差情景嘅時候，你都唔會好差。咁所以我覺得係需要一個比較分散嘅組合去管理。咁要小心一樣嘢就係你可能個人嘅成就其實係好高，但係你係咪將你喺其他方面嘅技能可以轉移落嚟投資市場咧，就另一回事嚟嘅。咁所以呢個要留意翻咯。咁至於你話，而家啲後生，我哋一輩或者兩輩嗰啲人咧，咁其實就可能可以去冒一啲比較高嘅風險，因為佢哋相對嚟講嗰個資產係細啊嘛，咁就同埋佢哋有機會揾得翻，咪可以再搏啊嘛，咁變咗佢哋嗰個做法係另一回事。但係去到頭先你講我哋呢種人嘅話咧，其實就係理論上係應該要係打翻散啲，然之後個心態記住就係分散投資，唔係我哋要爭取最好嘅結果，而係避免最差嘅結果咯嚇。同意。即係你咧就即係講咗有唔同嘅資產啦。咁我哋今日咧又即係就係根據頭先你講幾個資產咧，我哋細緻少少，好嘛去講啦。首先第一咧就講債券。我有好多客人咧60零歲、70歲咧都覺得債券係最安全嘅。OK， 因為即係無論點起跌都好啦，第一佢收緊息，第二就係最終佢都攞翻個本。OK， 但係喺08年金融風暴咧，其實我哋都經歷過股票債券全部一齊跌嘅，係啦，跌一半嘅，甚至乎以前我哋讀書嘅時候咧，就成日講國庫債券就 risk free 㗎啦，安全㗎啦，但係事實上喺今日咧，又似乎又好似唔係喎，又驚驚地喎。我想聽下你講下
債券第一，我哋即係嗰個投資態度或者係個比例，你又覺得應該點睇咧？我諗你咁諗啦，其實債券呢幾年係好恐怖嘅，即係因為你中國房地產爆煲，其實好多人買咗啲房地產債券，其實好多都係俾唔翻錢嘅。咁甚至香港有部分地產商而家都係即係可能要展期啊，或者重組啊咁樣。咁其實你心諗話，我哋攞翻得翻錢啊，或者一定收到息咧，其實就唔係嘅。OK。咁就你一定要明白，你借錢 underlying 嗰間公司係有冇償付能力啦咁樣。咁好啦，咁通常嚟講咧，就你係要考慮翻自己技術含量，即係話咧啲息高少少嗰啲債券咧，基本上就即係一定牽涉翻相應嘅風險，即係你唔好諗住佢實有得還咁樣咯嚇，你就一定要諗下，即係人哋可以比其他債券可能係高幾厘嘅話咧，甚至再高啲嗰啲咧，其實必然係喺個償付嗰邊咧有啲風險嘅，咁所以先至有咁高嘅息口嘅啫。咁呢個就係即係債券其實牽涉兩樣嘢啦，一個就係本身嗰個發行商嘅風險，一個就係個利率風險咁樣嚇。咁利率風險你可以用一個時間話，我知道我自己收4厘就4厘啦，咁我就滿足就唔理嗰個利率波動就算。咁利率風險其實最重要就係話，如果個市場忽然之間加息嘅話，咁個債券好短時間又會跌得好急。咁你套現嘅話咧，你係套現就要即刻牽涉一個損失，先至可以套到現。咁如果唔係咧，你就即係可能要揸好耐先至慢慢攞翻你個本啦咁樣。咁呢個就係債券個利率風險啦。另外一個風險就係發行人風險，頭先我哋所講嘅嘢咯。咁所以你喺買債券嘅時候，你要咁樣即係認清咗呢兩個風險，然之後先至去決定係咪啱你咯嗰隻債券。就同埋你唔好諗住債券就係債券咯，其實係你要睇翻即係唔同嘅發行人有唔同嘅風險咯。會唔會到今時今日，始終都係國家債券都仲係安全過企業債券咧？國家債券就比較細啲嘅償還風險，係即係，但係當然曾經亦都有欺騙啦嚇，咁亦都呢期美國都曾經呢大半年嚟講，其實美國長債都係好弱嘅，咁大家都有少少驚，咁我唔覺得美國個償付能力大家會好擔心，都係債冚債啫。但係個問題個市場係要求一個比較高啲嘅風險溢價，所以就令到佢個債價係一路壓啦咁樣。咁但係你講償付風險嚟講，其實都相對嚟講係細啲。即係但係我哋講緊國家都有唔同級數嘅國家，咁你都要小心啲即係唔同嘅國家有唔同嘅風險，其實都有呢個問題嘅都係。咁我覺得都係同一個諗法啦。你要睇翻嗰個國家個利率嘅波動，即係會係向上定向下啦，同埋即係佢哋即係個償付能力嘅問題啦咁樣。咁有時候未必真係話你睇個政府，因為其實而家都係債冚債啫，講真。咁未必真係個政府嗰個財政會 balance 嘅，但係你就只不過你睇翻成個市場、成個世界，覺得你個 system 係咪會 run 落去咁解啫嚇。比例咧，你有冇咩建議嗱？通常啲客就係點咧？可能佢自己有層樓啦，有1-2層樓收租啦，跟住啲樓換樓有陣時有啲 cash 啦。當嗰個客人佢又可能有1000零2000萬 cash，其實你自己有冇咩 idea？即係佢哋擺幾多債券，定係夠每個月嘅生活費收息啦？咁又咁樣調翻轉計咧？咁呢個因人而異，我覺得係。咁就我覺得即係你對我嚟講，其實我好少，我冇乜嘅，直頭即係我當定期就算。咁其實你睇你點諗嘅，講真，即係如果你係唔係一個追求好高回報，或者即係你好驚嘅，其實你通常你買啲短期嘅美國國庫債券嗰啲，你可能買高少少都冇所謂，因為而家都仲係高嘛。咁另外一啲錢就可能擺喺啲即係可能係啲比較好啲嘅企業債嗰度咯，即係你即係譬如你微軟咁樣先算啦。咁類似嗰啲公司，咁你都會覺得安全啲，起碼或者港鐵嗰啲咁樣，你就會好啲咯。咁呢個就視乎你覺得你嗰筆錢對你嚟講，即係你係咪要即係唔好理佢咁？即係我又唔想買股票，我就覺得好驚嘅。你可能買1000萬嘅盈富基金，你都覺得好驚，甚至你買美股 S&P 你都覺得好驚嘅。咁你就要多啲債券咯。但如果你覺得嗰邊即係我哋可以容忍佢忽然間跌10零20%，但係總之我長揸咁我都 OK，有息收我就 OK。咁你可能多翻少少嗰啲股票都 OK 嘅咁樣咯。其實我哋有冇一個即係期望嘅？其實債券我 expect 佢收幾多厘，我哋都覺得 OK 啦嚇。而家你長息你咪4厘幾5厘咯。係啦。咁如果你短息嘅話，你咪低啲咯。咁
咁當然亦都牽涉唔同貨幣啦，唔係人民幣嘅絕對冇啦，咁樣。咁所以你其實就睇你點去睇，其實個 market 已經話咗俾你聽，個 market rate 係幾多。其實你同嗰個基本貨幣嗰個差價就係市場俾嗰個別發行人嗰個風險啊嘛。咁我覺得就即係你偏離得太勁嗰啲咧，其實就開始你就要明白嗰啲唔係俾錢你賺嘅啦，已經係俾嗰啲真係有能力去分析嗰間公司嗰啲狀況啲人去搏嘅。講真，咁所以如果你係譬如 say 你而家長息係4厘零先算啦，你當咁，如果佢有一個係有十厘以上嘅話咧，基本上你就呢啲錢多數唔係一般人賺，而係嗰啲專業人士去研究間公司，再去即係砌一個比較分散組合去做。咁所以其實反而高得滯嗰啲，你要明白個風險其實多數都係你管理唔到嘅咯嚇。同意。好啦，嗱咁啊講完債券啦，另外一 part 咧，我好多人睇咧，佢哋都會長期持有匯豐股票啦。係。或者建行啦，或者港交所，即係其實佢哋就中意收息啊，都係收息個 point。OK， 以前我哋讀書咧，有陣時啲阿 Sir 成日講話，我哋唔好同一隻股票談戀愛啊，因為冇一隻股票一間公司永遠長久喺度啊。咁如果第一個可能60歲嘅投資者，佢覺得真係相信自己啊，85歲壽命，其實佢都講緊仲有25年嘅時間，係咪？股票裏邊除咗頭先嗰幾隻啦，第一收息啦，因為我知阿英 Sir 你自己都好熟，即係美股啊嗰啲啦。咁香港嗰啲客人咧，好多時佢就佢哋唔熟悉嘅，佢哋就唔去買嚇，因為見到間銀行喺度，所以佢哋會做。OK， 咁你有冇咩 idea 喺股票收息裏邊有啲建議啊？其實我覺得你就應該打翻散啲嘅，其實一般人嚟講係太集中嘅。講真，其實集中未必差嘅。其實譬如即係好多人好集中匯豐近呢幾年其實相當之好。咁呢個就係最好嘅結果啦。頭先我所講，當你分散嘅時候咧，你就會差咗啲嘅。講真係。咁但係可能喺平衡宇宙入邊，最近呢幾年嘅匯豐可能係跌到瞓喺度咧，你唔知噶嘛。曾經匯豐亦都試過跌到瞓喺度啦嚇。咁所以其實一般人嚟講就佢哋可能係個認知個範圍太過窄。咁即係。我所講嘅就係你個戰術變化太少，或者你嗰個球員選擇太少啦，應該咁講。咁就變咗你可能係應該要諗就話，如果你想砌一個收息嘅咧，咁其實你可能係起碼可能有5至8隻，就 instead 落一隻咁樣。咁同埋橫跨嘅事業就多少少啦，就唔好全部都係。如果你5隻都係銀行嘅，咁你就基本上就冇乜意義啦嚇。咁所以變咗可能有啲冇乜意義，但係好多客都係咁喎，真係。係因為呢個就係即係一個冇意義嘅分散啦，集中咗喺一個相同風險嗰度，咁你就唔係話真係將個風險打得散咯。咁所以你應該係要諗就係話，可能有啲係公用事業啦，有啲可能係即係收租型嘅嘢啦，有啲可能係銀行啦，咁樣嚟到打散佢咯。即係你好彩嘅咪買咗匯豐咯，唔好彩嘅人咪買咗領展咯。係啦，咁樣咯，即係譬如你匯豐同領展溝埋一碟嘅，咁你就冇話好唔好彩咯，咁就叫做中間啦咁樣。咁因為你冇把握自己係買咗匯豐定係買咗領展，咁你就唯有就係咧可能你攤開幾個嚟到買咯，咁就即係會係好啲。咁所以我都係講話，其實大家都要明，其實你係避開咗最衰嗰個風險，因為你最驚就係話你去到好高大年紀嘅時候，忽然之間一鋪輸好多，咁你就好大鑊㗎嘛嚇。外國有冇一啲即係收息股，即係你都覺得都可以啲客戶去諗下？其實外國嘅收息股其實我哋就冇乜特別嘅，因為講真，外國就唔係即係好興睇呢樣嘢嘅，因為嗰個股息稅嘅問題。咁就所以大家咧就即係比較傾向咧都係買啲個股價，即係股價賺得到同埋回購得勁啲嘅公司咯。咁所以即係外國買股票就多數係從嗰個即係資本增值嗰邊去考慮，就多過買收息。因為收息咧，其實香港咧係最好嘅地方。因為咧香港除咗你講話香港本身啲人之外咧，其實你呢幾年嚟講咧，中國嗰啲保險公司咧，其實喺香港追求呢個回報咧，其實嗰個需求係好大。因為其實國內嗰個 bond yield 實在太低，所以佢哋係需要嚟香港嗰度咧揾一啲高息嘅標的去買。咁所以如果你買收息股嚟講，香港係有一個額外嘅優勢，就係多咗北水嘅支持。咁所以如果你問我嘅話，我覺得你就即係純粹，如果你純粹話從呢個買收息股嘅考慮咧，其實你主力喺香港嗰度咧，其實都已經
都 OK 㗎啦，因為嗰啲公司個變化亦都唔係真係太大。咁你喺外邊嗰啲一般嚟講咧，其實就我覺得譬如高息啲嗰啲煙草業嗰啲，其實都即係佢有啲理由嘅，講真係。咁就或者石油嗰啲咁都有啲理由嘅。咁我覺得就即係都唔係話好特別嘅標的咯嚇。係。咁股票收息同頭先債券嘅收息個比例或者都係睇過一個投資者嘅心態。係，都係睇佢心態啦。咁股票收息個諗法就因為股票個價格會波動大啲，亦都冇你所講嘅話我哋到期收翻晒啫咁樣。咁但係你就多咗一個股本增值嘅機會。咁其實就頭先我哋講香港其實係一個好啲嘅地方啦。咁其實香港譬如有部分嘅公司即係譬如一啲本地銀行或者保險業嘅公司啦，其實即係佢哋都有一個增長點，就係國內嘅人嚟香港嗰個作為一個理財嗰個業務，其實係勁咗好多。咁所以你見到點解頭先講嗰啲公司其實個表現係比較好？呢個都係額外一個動力。除咗你話即係喺呢個北水嗰啲保險公司去支持之外，都仲有話佢哋其實本身呢一啲金融業嘅都受惠於即係國內嘅即係國內嘅人嚟香港理財嘅需求咯嚇。OK， 香港係最長壽命啦。我哋用85歲去做嘅話咧，60歲我哋25年嗱。Bitcoin 咧就依2-3年就越嚟越多人講，OK， 有大家唔信，到而家好似好多政府都好似認可咁嚇，OK。咁如果我真係會活多25年，有陣時佢哋就會好糾結啊，即係60零歲嘅嚇，買唔買好咧？買又唔識買，買幾多咧？嚇，即係咪市場上咁多種？即係因為我都唔係好識啊，但係我哋覺得喂好似 Bitcoin 穩陣啲喎。但係而家亦都開始興起有 Bitcoin 嘅 ETF 啦，吸引佢哋買。咁如果作為一個退休人士，其實會唔會佢純粹係即係可能好少嘅百分比當即係輸咗冇所謂嘅咁去試下個市場啊？買 ETF 同 Bitcoin 即係獨立一隻，你自己有冇咩？其實我覺得就比較簡單，你就買翻 ETF 嘅，因為你真係去嗰啲交易所嗰度買咧，其實你就覺得信心始終一個問題啦嚇，即係亦都你處理上邊都比較麻煩少少啦咁樣。我覺得好似你咁樣講啦，你當金一樣啫嘛，即係金大家都唔會話即係好多金啦嚇，即係除非你真係好集中炒緊嘅人啫。咁但係一般人嚟講，你都可能係一個好細嘅百分比嘅財富擺落金嗰度。咁其實 Bitcoin 同樣道理啫，我覺得係。咁你都係可能擺一個比較細啲嘅百分比落去，即係如果你根據翻呢個即係資產嗰個世界紙上資產嘅裏邊，其實你擺可能2-3% 落去已經係好足夠咁樣，咁就變咗輸咗，你又唔會話太過緊張。咁你可能有機會有個高少少嘅回報，咁就對人有我有嘅心態，咁就算咯咁樣。因為其實而家個普及性咧，其實佢係即係越嚟越高嘅，咁亦都可能越嚟仲更加之高添，將來會。咁所以我覺得係你可能係有2-3% 已經係差唔多咯。就即係如果你推得太高嘅話，你就可能會承受翻，因為 Bitcoin 我哋都見好多次係跌好多啦咁樣，而家已經好咗啲嘅，而家個波動性其實低咗好多噶啦。比以前嚟講，即係以前嚟講可能冚50%以上嘅其實係好易嘅。而家你見到即係就算而家嗰個上落嘅話，今年嗰個即係關稅，即係4月嗰陣時嘅話，其實都唔係跌好多啫嘛。即係比起以前嚟講啊，即係冇跌一半以上啦嚇。咁就變咗其實即係證明嗰個波動性係低咗啲。咁就呢個係好事嚟嘅。咁就，但係我覺得你唔應該擺太多，你都可能係2-3% 就算，因為始終呢個係一個唔產生現金流嘅東西，呢個係大眾覺得話佢值幾多就係幾多嘅嘢，即係同金一樣嘅啫。咁就所以唔應該太多咯。OK， 好啦，咁講開 ETF 啦，嗱，其實咧呢幾年咧都好多年青嘅客戶佢哋都會喺網上買 ETF 啊，多咗投資者，因為覺得橫掂我都唔熟嗰個地區，不如簡單啲用最低嘅成本去買 ETF 啦。你又即係點睇？即係我哋作為長遠投資買 ETF 應該買例如咩地區或者即係邊一類型嘅企業或者點？我覺得你如果地區嘅話，始終美股個 ETF 係相對好少少嘅，因為始終美國就第一就最腳嘅，
即係全世界嘅投資者都喺呢度嘅即係基本上歐洲、日本、韓國邊嘅地方都會有人去買美國嘅 ETF 嘅 OK，咁就係一個信仰好高嘅地方咁亦都另一點就係嗰度啲公司其實你以嗰個創造能力嚟講，其實係相對高啲嘅，即係嗰個技術上嘅創造能力其實係高啲嘅，相比其他地方。點為之技術上？我唔係好。即係譬如你話啲技術突破或者係啲即係創新嘅嘢，其實喺美國嘅出現係多啲嘅咁如果你對比即係中國嚟講，中國就可能即係喺應用場景嗰個創新係勁啲，但係如果技術原創嘅話，可能係美國嗰度仲係勁啲咁樣咁而中國面對個問題就係、中國嘅問題就係、就算你有個即係賺錢嗰 part 就係、即係比美國嚟講亦都係難啲嘅即係可能技術創造係 OK， 但係去到實現賺錢嗰 part 就中國嗰啲係差啲嘅相對上。咁所以美國始終都係應該係比較多啲嘅。咁至於其他地方就有其他地方嘅各自嘅賣點嘅，講真係，即係譬如你話日本係有趣嘅，因為日本嗰個文化侵略就重新再嚟過嘅。即係譬如你去 Netflix 嗰度睇10大劇集入邊，而家通常有一半以上係日本嘅。哦，係啊，即係因為佢嗰個動漫嗰個 popularity 其實係升得好急嘅，透過 Netflix。咁而你見到其實佢係而家係重新超越翻韓國嘅有個趨勢，我覺得係。咁所以日本係一個有趣嘅地方，就係即係喺日本嘅動漫相關或者文化相關嘅東西其實係 OK。咁就譬如歐洲方面就可能永遠就係可能係睇翻啲，其實歐洲幾個行業，但係歐洲其實我覺得今年升完之後其實就冇乜特別，因為歐洲主要係升軍工、銀行，咁而歐洲本身最大價值就係奢侈品，但係奢侈品就即係而家開始就冇乜特別，咁但係軍工、銀行其實都係因為軍工就因為佢哋嗰個 GDP 擺落去軍工嗰度係多咗。咁呢個可能係一個 one-off 嘅嘢啦即係嗰個大家都知道嗰個 increase 幾多，但係銀行咧就因為嗰度啲嘢實在太平，所以就一下子修正翻，就即係正常化翻佢嗰個估值，咁所以行完呢個 run 之後可能冇乜太特別咯。咁所以我覺得都係咁。至於中國同香港就其實我覺得有趣嘅就可能一個呢段時間入邊，中國同香港反而可能係都 OK 嘅，因為A 股好耐都未試過咁勁。咁而我覺得國內啲投資者嗰個閒資實在仲係好多。咁如果你燃點到佢哋嘅熱情嘅話咧，其實就都仲有好多空間，同埋嗰啲股票唔算貴咁樣係。所以如果你講月供嘅話，我都會建議你美國嘅。但係如果你講緊唔係睇好耐嘅話，可能日本同中國香港都係即係有啲特別嘅。同埋 ETF 都係可唔可以算係我哋唔係太熟悉嗰個市場，但係我睇好嗰個趨勢，咁我哋就簡單啲咧。係啦，冇錯，亦都係避開咗頭先我哋所講最差嘅狀況。即係你冇辦法去到最好嘅狀況，但係你可以避免最差嘅狀況咁樣咯嚇。OK， 好啦，咁香港我哋嘅客咧，亦都係好多時都係用樓宇致富啦，係 OK。你點睇未來？如果我做咗25年命，係啦。而家樓價又咁平地產我值唔值得繼續去買樓收租咧？係啦。如果你講買樓收租，你純粹用收租嘅話就 OK 嘅，因為個租嗰個需求其實係相對高嘅，而嗰個 yield 其實係好過以前嘅。但係你期望個資本升值就難啲嘅。我覺得我就唔係睇到好似啲人講話會冧8成9成嗰啲人嘅冧8成9成嗰啲人，因為佢哋覺得經濟唔好，普羅大眾賺唔到錢咁樣。但係而家賺錢嘅其實唔係透過工作去賺錢，而係好多人係喺透過美股賺錢，透過加密貨幣賺錢。咁亦都有好多人係透過創業賺錢即係你咁你話香港創業賺唔到錢，但係你香港你諗下港交所一個禮拜可能平均有1至2間公司嚟上市。嗰1至2間公司嚟上市嘅話，其實平均一間公司可能已經有5至10個嘅人係好有錢，仲要有一班都幾有錢嘅中層管理人員喺度。咁所以其實你諗下香港而家有個 pipeline 可能每個禮拜都有1、2間咁樣，咁你其實有錢嘅人其實係都唔少咯。
咁就變咗我覺得樓你講緊話個價要懟落去，其實就未必嘅，因為好多都晾得住。咁變咗但係你從呢個 angle 去睇嘅話，其實反而就以前我哋覺得話啲平民百姓嗰啲樓咧就最好嘅，但係反而而家調翻轉頭就可能係一啲最高價嘅樓係可能好嘅，但係個高價嘅樓就問題當然入場費又再高啲啦咁樣，但係個即係而家就係一個貧富拉得越嚟越闊嘅環境，因為有橋同冇橋個分別好大。即係可能我哋呢個年紀嘅人你可能好難想像，可能一個即係甚至香港小姐得一個啦，講真，即係話佢炒加密貨幣唔知賺咗1球美金啊，已經咁上下啦，即係佢走去選香港小姐都係20零啫，咁已經即係因為加密貨幣可能有成球美金啦，已經咁樣就變咗，即係你可能想象嗰啲年青人其實係佢哋唔係透過話我去多捱女仔捱幾年咁，而係好快地就已經透過呢啲賺咗錢，咁所以個樓市會有一啲咁嘅所謂新發財，就幫你浪一浪嘅咁樣，咁但係嗰啲浪咧其實就唔會係啲即係唔會好似以前咁樣我哋炒啲400萬嘅樓嗰啲，咁嗰啲就即係純粹係收租嘅啫，因為你嗰個上車的而且確係難嘅，咁但係你講話即係亦都嗰啲人冇乜興趣收租咧，只話可能話我哋贏咗咁多，不如買層樓住得舒服啲咁解，咁所以就即係可能係相對貴啲嘅樓係 OK 啲，但係你講緊中下嗰啲就麻麻地咯。所以如果你話純粹我當真係有資金以收租而論係 OK 嘅，值得嘅。收租而論就 OK，但係你唔好諗住話即係會有好大資本增值，同埋咧你唔好諗住脫手嗰下好易。即係賣二手樓嘅時候，即係因為個選擇比較多啊嘛，同埋始終你香港而家嗰個一手樓嗰個庫存都仲係有個要消化，咁所以你賣嘅時候，你個街度咁多，咁所以就即係你可能就點解人哋要買你嗰間咧？咁就變咗你可能同埋你有個所謂通常都有個所謂 endowment effect 嘅。層樓係你嘅，梗係覺得零舍係好啲㗎啦，咁就變咗你可能用一個比較低嘅價錢話，我快快手沽咗佢，我個層樓咁正，我點解要咁平沽咗佢？咁所以你賣樓個過程通常都唔會太快嘅咁樣咯。係啦。OK， 咁好啦。另外頭先你講，我都好同意你講嘅就係，即係我哋後生個批，咁我哋未捱過苦㗎嘛。但係60-70歲嗰班客人咧，其實佢哋真係會買金幣嘅喎。其實早貿易戰幾年前嘅時候，我啲客已經不停同我講，我而家買緊金幣㗎，哇！萬一打仗啊，喂，我起碼可以有得 trade 嘛，有得生存嘛。咁我聽某啲訪問又有聽到，好似阿英 Sir 你自己都有買一啲金幣啊，係啦。其實如果當個人客，佢真係即係有咁嘅諗法啦即係萬一打仗有用，佢應該買乜嘢金幣啊？我覺得你其實嗰個意義都不大嘅。當然你買啲認受性高嘅金幣啦。如果你咁樣諗，即係可能係啲熊貓啊，或者卡納幣楓葉啊、鷹洋啊，即係個樣已經係好明顯係大家認受嗰啲公司啦。即係嗰啲，因為你個認受性高，咁你變咗啲人會覺得係即係假嘅機會低啲啦嚇。但係我覺得即係呢個諗法都冇乜用㗎啦。當你真係打仗嘅時候，你唔識功夫你都死得㗎啦，已經係你個金幣啲人係即係我哋唔應該想像好似越南嗰陣時咁有秩序。而家啲人可能直頭係打死埋你，攞埋你啲嘢，跟住就守咗去算數咁。其實你唔識功夫嘅或者冇槍嘅，其實都冇乜用。所以我覺得。你話用呢個嚟到作為一個即係最衰個場景嘅諗法嘅話，其實都意義唔大嘅，我覺得係。但係當然金本身就係即係對比嗰個現有嗰個貨幣制度嘅一個對沖啦，你可以咁諗。所以就應該要有嘅。咁但係你話去到啲頭先所出現個絕境嘅話咧，咁我覺得就即係都冇乜諗㗎啦，即係都係冇乜意義㗎啦，咁樣咯嚇。OK，咁就係金咧有實金，同埋即係有即係網上有一啲即係買金嘅投資項目啦。你點睇啊？一般人嚟講，我覺得你用個 ETF 係簡單啲咯，即係你起碼佢真係有個實金喺度做 back 咁樣咯嚇。因為你就算你去金融機構買嗰啲，可能都係一啲所謂係一啲掛鈎產品，未必真係有實金 back 㗎嘛。咁變咗你一個好差嘅環境之下，可能佢忽然之間嘅價值係脫鈎都唔出奇㗎嘛。咁所以你簡單啲就買啲有實金 back 嘅東西咯。咁就交易上面比較平啲咯。咁但係如果你話我哋都點都有啲實金先開心嘅，買啲實金咯。
咁我自己點解會有啲金幣嘅原因，因為我係即係我都算係一個 collector 嘅 angle 去睇啦。咁變咗我就即係去 collect 一啲 gold coin 咁解啫嚇。都係有升值㗎嘛，即係如果你咁講。咁當然係有升值啦，我買咗咁多年。所以你先咁做嘛，係咯。因為都成10幾年嘅 practice 啦，呢個係。咁就變咗真係會有個即係當然有升值啦，到而家係。OK 好。頭先你 opening 就講咗啦，我哋要分散投資。咁但係咧嗱，譬如我即係都有啲人客啦，60-70歲啦，或者我自己爹哋都係嘅，上年就突然間腦退化啦。OK。其實佢哋精靈嘅時候咧，我真係唔擔心佢投資嘅，同埋佢投資咧就喂輸咗都係自己揀嘅啫嚇，即係甘心命抵啊，係咪 OK？但係咧，當佢哋咧健康或者記性差嘅時候咧，其實你有冇一啲 case 或者啲案例其實有陣時真係未必自己可以控制到所有投資喎，呢個都係另一個 risk 嚟嘅喎。咁呢個就唯有你係即係 delegate，可能即係你有啲人即係幫你嘅啫。講真，呢個就即係我覺得呢個冇辦法嘅，因為當你控制唔到嘅時候，你都係咁咯嚇。咁唯有就係你可能你啲仔女啊，呢啲幫你去處理呢啲事咯。咁其實即係好多時候都係已經太遲㗎啦，好似你話齋。係。即係你可能係因為而家啲嘢可能快到不得了啊嘛。係。即係譬如我啲都見過，我哋今年都係可能你喺2-3日之後咁就已經走咗啦咁樣。咁即係會係一個好突然嘅情況咯。即係雖然其實差就差咗耐，但係一惡化嗰下真係可以好快。咁就變咗你真係可能真係就算你俾咗人哋管理，個意義都不大嘅，講真。咁我覺得唯有就係你講緊做多少少嘅監控咯，即係等自己知道自己個狀況多少少，或者即係籌備得好少少咁咯。咁例如譬如你自己啊，即係會唔會建議一啲就嚟退休或者接近退休，因為佢真係其實最怕就係冇晒啲錢。但係又繼續喺度嘛，係咪先嚇？即係，但係即係而家嘅年代比較複雜啊。就算你話親人啊，樣嘢都比較複雜。或者你自己有冇啲咩 idea？喂，點樣建議嗰啲人嚇應該早啲去處理安排自己所有嘅嘢啊？咁呢個我覺得你就唔好，因為好多都係點咧？中國人咧，佢哋唔諗嘅喎，即係覺得自己健康嘛。即係你可能係揾定一個即係法律人士幫你處理定一堆嘢嘅，講真係呢個就即係當你要處理呢堆嘢嘅時候。咁當然好似一般，好似就算我都係咁，即係我咁先算啦。我同我太太兩個就分散咗個 risk，即係我可能可以管理翻佢啲嘢啲，咁佢可能管理翻我啲嘢啲咁樣，就變咗係即係咁樣做嘅啫。講真嚇，咁就即係雖然其實即係理論上都係共同財產嚟嘅，講真，即係你香港你知啦，其實係共同財產嚟嘅。咁擺兩個名就好過一個名，就起碼即係萬一有事嘅話，你調動都快啲咁解啫嚇，即係咁樣咯。咁其實我覺得即係你唯有就係如果你真係仲有啲牽涉仔女啊、牽涉嗰啲，你可能早啲揾啲專業人士幫你處理定先咯，即係咁啦，即係有備無患啫，呢個係。我近期有一個客咧，佢真係即係都60歲到啦。Miss Chow，我周圍揾緊睇下邊間銀行啲基金經理叻，我就諗住請佢翻嚟，就幫佢管理佢自己嘅資產啦嚇。咁所以佢就 shop around 每一間銀行都去開下卡，睇下邊個投資經理好嚇。咁但係即係我又覺得即係咪真係信得過，或者有時係咪真係信外人？如果你信到外人，咁即係我有陣時即係都好難預計到嗰個 plan 係咪真係安心咯？如果你咁樣講，其實我哋呢行就係做呢啲嘢嘛，其實係就係你係幫人哋管呢個風險。咁呢個另一回事喎，講真，即係你點樣調動啲資產一回事，個資產本身嗰嚿嘢就另一回事喎。即係你去揾其他人幫你管，其實我都覺得合理嘅，因為其實啲人係始終。你可能去到60歲嘅時候，你先至去學點樣去面對個 market 咧，其實就係非常之困難嘅。同埋我頭先講，其實你唔係蠢嘅問題，而係你太過 ego 高，你覺得喺嗰邊做到嘅嘢喺呢度都做到，呢個就即係有啲收叻仔嘅情況。咁所以值得可能俾啲街外人去即係去 shop around 睇下邊個 OK 合佢嘅都 OK。唯一我覺得係你要同嗰個人溝通，或者你要理解嗰個人嘅風格啱唔啱你啫。因為可能就佢太保守，或者係太高風險，都可能有問題。
即係如果佢係一個即係幫你設想，即係你都係一年都係追求4-5厘啫咁樣，咁咪做啲保守啲嘅嘢咯。但係譬如好似今年咁樣，今年個市可能即係香港咁樣升咗30-40%，咁你就會罵佢啦。點解我得3%？咁你就會咁樣係咁樣，亦都調翻轉頭咁樣，咁跟住可能今年個市係好差嘅，咁你可能係跌20-30%，咁你話我都係追求3-4厘，咁你做乜同我咁高風險？咁即係你好容易有啲咁樣嘅爭拗。咁所以其實你喺揾呢個基金經理嘅時候，你就一定要清楚你自己嘅投資目標同埋佢嘅投資風格，咁先至可以即係好啲咯。咁如果唔係嘅話，就好大個劑嘅。即係頭先講，either你覺得佢話你咁保守，你都係廢嘅咁樣；又或者你覺得話你輸咗我啲錢，有冇搞錯？我都唔係啲咁高風險嘅人，你點解要輸我啲錢？所以你一定要照理解，大家係 synchronize， 大家嗰個理念係接近先至得咯。就唔係話佢叻定唔叻，其實叻唔叻其實好多人衡量都係用個近績嚟到衡量啫嘛。即係譬如你話我哋今年係升咗，即係佢賺到錢30-40%，哇佢好叻啊咁樣，梗係揀佢啦咁樣。但個問題就係佢賺30-40%，就當然因為佢冒嘅風險係相對高啲啦。咁而即係萬一買嘢嘅時候，平衡宇宙入邊佢可能真係跌緊20%，咁你變咗就你可能就你話佢叻就話佢最屎咁樣，即係變咗其實你一定要明白，即係話嗰個人嘅風格係咪啱你咯？佢個冒嘅風險同埋個理念係啱你咯嚇。呢個非常好，因為我哋咧08金融風暴嘅時候咧，哇！真係有啲真係好好嘅客，但係亦都有啲客咧就真係覺得，喂，我都冇叫過你咁樣做，係啦，我冇講過，但係其實可能佢當時因為2007真係升得好犀利㗎嘛，所以即係呢一個我覺得都係重點，大家嗰個投資嗰個溝通同埋係咪大家都係方向一致咧？係呢個重要，因為其實大部分人攞個叻唔叻就係睇佢即係最近呢幾係年啊，其實就唔係好特別理會話究竟佢個風險嗰個情況同你想承受嘅係咪啱咯？係即係其實呢個係比較緊要啲嘅嘢咯。嗱，最後一個問題，經常嗱。我有啲客咧就即係硬係買極投資嘢都輸嘅，即係有陣時佢都話，佢條命水都可能真係一定要揾啲好穩陣嘅嘢先得嘅。OK 買親一投資嘢輸嘅，你自己睇咧，過去咁多年你識投資者，其實真係有冇命水？有啲人特別真係投資係有利啲，佢容易啲有回報。有啲真係要默默耕耘先至累積到個財富咧。我覺得有嘅，真係其實就最主要係性格決定命運嘅。講嚟聽下。太過緊張，即係太過緊張呢件事嘅時候咧，其實你就好容易就賺唔到錢，仲要好容易輸錢嘅。其實呢個同入馬場一樣嘅啫，講真嚇。即係當你覺得話我一定要收錢嘅，我每日都要贏嘅咁樣，咁通常你就會覺得話我要買一啲比較上高機會率嘅東西，但係嗰個回報率係偏低。即係其實你係賭緊嗰個所謂期望值啊嘛。係。咁你就賭緊期望值最低嘅嘢，咁就變咗你拉勻一定係死嘅。咁所以其實即係通常嚟講就係佢哋太過緊張短期表現，而去忽略一個所謂長期價值嘅人咧，就通常就係會瀨嘢，因為佢哋就係買咗啲相對上可能係最低期望值嘅東西咯。所以點解有條命水就係因為佢哋嗰個性格上面太過着緊喺短期表現嗰度，而唔可以承受一啲可能係相對大少少嘅嘢嘅波動咧，咁其實就好容易輸錢。咁如果你話我真係承受唔到嘅，咁你咪揀翻啲相對嚟講係穩陣啲嘅東西，就低回報啲嘅嘢咯嚇。咁但係個問題就係你要有翻相應嘅耐性咯。即係你買匯豐咁，你都唔會預買今日我買匯豐100蚊，聽日115唔會噶嘛，係咪先？即係你唔可以要求匯豐有 Tesla 嘅波幅噶嘛，即係咁樣咯。咁佢哋就可能話咁我哋買 Tesla 啦，咁但係 Tesla 可能你350買完之後300，咁你已經死咗啦，因為我驚頂唔順啦咁樣，跟住幾個月之後佢就400，咁你又冇咗啦。我其中一個比較即係經典嘅例子就係我聽講有啲學校啲人係 manage 嗰啲 finance 咁樣，就輸 Bitcoin 輸死嘅。咁我唔知係咪真嘅，真係鬼故嘅呢啲係。咁佢點樣輸死咧？就係6萬幾蚊嘅時候咧。就買好大，咁結果咧就3萬幾蚊嘅時候斬晒佢，咁 end up 而家就可能係發到豬油餅咁樣，咁但係佢就已經企唔到呢一個浪啦咁樣。咁其實重點就係
你買得太多咯，即係因為你由6萬蚊變到3萬幾嘅時候，你已經輸到你嘔晒血啦，咁所以你頂唔順咯。咁所以佢哋係管理嗰個注碼、管理個心理嗰度太過急啦，同埋變咗即係你係好難去 handle 呢種咁嘅嘢咯。咁所以點解會有啲人真係有命水啊？因為其實主要係個性格上邊係有呢個即係缺陷咯。咁我成日都話，其實我哋唔係追求最好嘅結果，我哋係避免最差嘅結果。即係先用呢一個做出發點，咁然之後同埋即係投資就有少少似種嘢嘅，即係你個諗法係種嘢咁樣。咁有時候嗰個收成其實係睇天嘅，即係其實唔係有時候嘅，其實絕大部分時候都係睇天嘅。即係你可能忽然之間個天好嘅時候就好快有收成，但係好多時候可能都係要一段時間先至有收成咁樣。咁同埋都有運氣元素嘅，即係 acknowledge 翻個運咯，其實係。即係譬如我哋今年都唔錯啦，你當嚇，但係唔錯嘅原因就係因為個市真係喺4月之後忽然之間係復原得比所有人預期都快。咁如果喺一個平衡宇宙入邊，即係佢可能係而家都仲係死氣沉沉㗎嘛，咁你邊有回報嘅啫？一樣啫，其實都得㗎喎。咁所以就唔可以話我哋好叻咁樣，只不過我哋係做啱嘅嘢。但係我哋唔知嗰個，我哋個 process 可能係啱，但係我哋嘅 outcome 其實就未必咁快真係會證明我哋係啱咯，即係咁樣。咁所以就算你中嘅話，其實都係睇過。咁如果你好似我哋咁樣，你當話今年都唔錯嘅話，你可能就會令到你個 ego 又會太高啦。當你嘅 ego 太高嘅時候咧，你就會冒更加高嘅風險，諗住去我股神嚟嘅，咁我好勁嘅咁樣，咁你就即係輕視咗個風險，你可能就跟住會賴嘢。咁所以頭先講嗰種你追求一啲期望值比較低嘅嘢，或者你可能你個 ego 控制唔住自己 ego 嘅人，亦都係好容易輸錢咯。即係點解會性格決定命運就係咁解咯嚇。非常好啊，因為咧阿英 Sir 我自己都有學玄學，我師傅成日講君子問凶不問吉。即係我哋最緊要減低最少嗰個即係損失啊，係啦，即係好嘢自然會嚟㗎啦嚇，即係我估唔到你今日講話避免最差嗰個，即係原來係呢一個 point。咁如果係咁咧，咁大家記住啦，學到呢一個價值觀，咁我哋跟住去做事嘅時候咧，就永遠都唔驚自己一日全部冇晒，反而係慢慢可以累積到個財富喺度咯。係啊，即係其實就係即係唔好太急咯，其實就係咯。好，咁啊今日多謝晒英 Sir，下次有機會如果大家中意啊英 Sir 講下長遠嘅財富管理嘅話咧，記得咧俾多啲心心我哋。好多謝英 Sir，thank you。